Hello，大家好，我係人文學會嘅主席5A 班高秀苗。Hello，大家好，我係人文學會嘅副主席5A 班吳君怡。咁今日我就會講下我哋人文學會舉辦咗好多多姿多彩嘅人文學科活動。咁呢集咧，我哋就會講當中一啲有趣精彩嘅活動。咁事不宜遲，我哋就去片啦。慈山寺呢個地方其實可以了解更多嘅佛教文化。慈山寺其實係以觀音文化為主題，展示咗佛教嘅核心價值，就例如慈悲同埋智慧，咁就有助於認識佛教喺中華文化當中嘅重要地位。而且都可以欣賞到傳統嘅建築藝術。慈山寺裏邊就結合咗傳統中式嘅建築風格同埋現代嘅設計，就會令人感受到中華傳統建築嘅美學同埋工藝。而最後都可以體驗到中華嘅價值觀。寺院注重心靈修養同埋平和嘅思想，體現咗中華文化當中嘅強調內省、自律同埋和諧嘅價值觀。學界模擬法庭比賽，參賽者需要扮演辯方或控方嘅律師團體，根據會方提供嘅資料，以為疑犯辯護或為律政司犯人檢控犯人。以公義教育為核心，透過教育活動及模擬法庭比賽，增強學生對香港司法制度嘅認識，提升佢哋對法治、公義、公民責任等概念嘅認識同埋認同，從不同角度探討犯罪行為。小巴牌工作坊，製作過程中可以發揮學生嘅創意，又對佢哋嚟講係別具意義嘅活動。加上因為係試後活動，所以學生均對該活動表示好滿意。透過今次機會，可以了解到香港小巴文化同埋歷史，製作獨屬於自己嘅小巴牌。篆刻工作坊呢個活動可以俾到參與者學習到中國古代篆書字體同埋刻刀嘅技法，可以親身製作個人嘅印章，同時都可以透過呢個活動去了解到中國文字嘅起源同埋一啲嘅演變，透過學習篆書嘅字體，體會到中國古代文化嘅結構同埋美感，會增強到對漢字文化嘅認識。而最後都可以體驗到傳統工藝嘅技術，透過篆刻實踐，親身操作刻刀同埋印石，可以感受到中國工匠精神同埋傳統藝術嘅魅力。魯班鎖工作坊，魯班鎖工作坊傳承咗中國傳統工藝技術。魯班鎖係一種中國古代智慧結晶。參加工作坊可以讓學員親身體驗到中國傳統木工技術，了解到古人如何運用力學與幾何原理設計精巧嘅物品，同時可以培養耐心同埋專注力。魯班鎖嘅拼湊過程中要反覆嘗試同埋仔細推敲，可以幫助參賽者培養耐心同埋專注力，體會到中國文化中工匠精神嘅價值，同時亦都可以加深同學對中國哲學嘅理解。魯班鎖寓意住中國文化中嘅平衡同埋和諧，透過學習同埋動手實踐，學員可以更加深入了解到中國哲學中嘅天人合一同埋陰陽平衡嘅理念。非遺月餅製作工作坊，是次活動係為咗體現中國傳統節日文化。月餅係中秋節嘅重要象徵，參加製作工作坊可以讓參賽者深入了解中秋節嘅起源、傳說同埋習俗，理解到中國文化中家人團聚、親情交流嘅重要性，並體會到以食傳情嘅文化價值，同時可以學習中國飲食文化中嘅精髓。月餅嘅製作涉及多種傳統工藝，例如餡料嘅選擇同埋製作、餅皮嘅烘焙工藝等等，讓參賽者親身體驗到中國文化中對食材仔細處理同埋講究嘅精神。福建省歷史文化及海上絲路考察之旅，可以認識到海上絲路嘅起點，而福建省作為重要嘅起點，承載住深厚嘅歷史文化，探索當中嘅歷史，就可以更好地了解福建喺全球貿易當中嘅角色，以及佢對當地經濟發展嘅影響。
都可以認識到福建省嘅歷史文化以及廈門嘅城市發展。廈門作為福建省重要嘅城市，以獨特嘅地理位置同埋歷史背景，見證咗城市嘅快速發展。都可以了解到土樓嘅建築特色同埋結構。由於福建嘅土樓係一種獨特嘅民居建築，具有防禦嘅功能同埋社區生活嘅特點，就可以欣賞到民族嘅文化，明白到維護文化嘅安全重要性。大家好，我係人民學會嘅副主席五 A 班徐子晴。喺呢個復活節假期入邊咧，我哋就參加咗呢個上海寧波嘅文化之旅啦。咁我就想分享下呢個旅程入邊嘅少少感受啦。咁喺第一日咧，我哋去咗上海之後咧，我哋就參觀咗呢個上海外灘啦。咁喺呢個地方入邊咧，好多建築物咧都係唔同時期所興建嘅，佢見證咗好多中西文化嘅匯合啦。喺呢個旅程入邊咧，我哋亦都聽咗好多導遊講咗好多唔同嘅故事啦，唔同建築物啊，包含咗啲咩歷史時代嘅故事啦。咁我都加深咗對上海呢個地方嘅認識啦。咁去到第二日，我哋去咗寧波之後咧，就去咗呢個天峰塔啦。咁天峰塔係一個中國嘅象徵啦。咁呢個古塔咧，佢嘅造型獨特之外咧，仲包含咗好多唔同嘅中國歷史啦，或者寓意咁樣。喺呢個旅程入邊咧，我哋都學識咗好多唔同中國嘅歷史同埋文化之類啦。咁我都獲益良多。大家好啦，我係校園公民大使主席五 A 班黃子柔。咁今次我都有去到呢個嘅上海寧波之旅啦。咁喺第一日嘅時候咧，我哋就去咗上海啦。咁我哋去到上海外灘啦，我哋睇到好多唔同嘅舊建築啦，例如係上海匯豐銀行大樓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嗰陣時上海嘅舊時建築啦，咁認識到好多唔同當地嘅文化。咁到咗第二日之後咧，我哋都去咗寧波。寧波入面我哋有見到天峰塔啊，或者去咗好多唔同嘅老街。咁喺今次嘅旅程入面咧，我哋參觀咗好多唔同含有中華文化嘅景點啦，同埋又食咗好多唔同嘅美食啦。咁喺建築方面咧，我哋就去咗天峰塔啊、南塘老街同埋七寶古鎮等等嘅地方啦。咁呢啲景點咧，建築風格咧具有中國嘅特色啦，咁遺留咗中國舊時建築。咁其中最印象深刻嘅咧就係天峰塔啦。咁佢係歷史紀念嘅建築物啦，其中都保留咗呢個宋塔嘅形式特點啦，同時都有魯班鎖嘅建築特色。喺今次嘅旅程入面咧，我哋就學咗好多唔同嘅中國舊時建築啦，同埋認識更多唔同中國嘅文化，咁亦都係獲益良多。咁我喺今次嘅分 day 就係負責製作雞蛋仔，好開心啦！咁喺呢次嘅分 day 當中有咁多人去購買我哋人民學會嘅雞蛋仔啦。咁其實我都學到好多唔同學科相關嘅知識啦。咁我作為一個讀企管嘅學生啦，咁其實我都可以學習到點樣購買，即係一啲嘅材料可以低成本去購買啦。咁甚至可以考慮點樣可以回到本啊，甚至可以賺到錢咁樣啦。咁同時我都係獲到好多唔同嘅經驗啦，同埋一啲嘅學識啦，相信喺未來都會有一定嘅幫助。咁我今次負責嘅就係珍珠奶茶攤位啦。咁首先好多謝各位同學去光顧我哋嘅珍珠奶茶啦，令我哋非常暢銷嘅。同時我都好開心有個機會同一班同學仔一齊好熱血咁做好一件事情。咁今次我都獲益良多嘅。咁我身為一位讀 M2 嘅學生，我學習到咁多嘅 Excel 技巧同埋珠心算技巧嘅，喺短時間內處理一大堆嘅繁複嘅數目同埋計帳啦。同時咧，我都學識咗以後喺其他活動中會更加好咁調配人手同埋分配時間嘅。最後咧，我學到一件事就係我哋要做任何事都要諗定另一個計劃，以防不時之需嘅。呢個就係我今次學到嘅嘢啦，所以我就覺得好開心咯。哇，同學仔都好投入我哋啲活動當中啊！係啊，真係好符合今年嘅學校主題 Fully Engage, Fully Appreciate。希望同學可以期待一下我哋來年嘅人民學會嘅活動，期待下年可以喺人民學會見到你哋啦〜